下一站赤柱，乘客可以轉乘日出線往黃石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下一站赤柱，乘客可以換乘日出線前往黃石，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Stanley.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Sunrise Line towards Wong Shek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乘搭漢寶鐵路，我係 Baron， 我哋今日咧就係漢寶鐵路嘅第103集，好似係就係介紹赤柱站。我哋而家就喺白筆山站，我哋而家就即係開始出發啦。咁白筆山站都作咗相對應嘅擴建嘅，咁就因應呢個日出線投入服務啦。咁所以就都有少少，可唔可以話少少咧？都有改變咗一部分啦。咁首先咧，如果大家仲有印象嘅話，我啲上一集已經過咗好耐，咁我哋會喺片尾再解釋翻個原因嘅。咁首先第一個改動就係呢兩組扶手梯，咁因應日出線為呢個站帶嚟嘅新增人流，所以都要有多少少設施係俾大家上落大堂同埋月台嘅。同埋係其實改咗好多，呢度真係呢度本身有條樓梯，改咗個人一度啊，係啦。咁首先上層月台就係2號月台同埋4號月台，咁2號月台就係西赤線往黃泥涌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尾班車走咗㗎，所以一陣間直接飛過去赤柱啦。咁呢邊月台冇咩改變嘅，改咗呢度啲圍欄，係改咗啲圍欄啦，同埋換咗啲柱咁樣咯，冇咩特別嘅。呢邊2號月台。2號月台同埋1號月台係冇咩點改變嘅，整體上。然之後擴建部分就係呢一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邊個樓底係高好多嘅，咁係令到呢個站個空間感係會大啲啦，咁就冇咁逼啦，感覺上。咁4號月台就係日出線往蒲台，咁日出線就係來往黃石同埋蒲台嘅，咁就係俾咁多位乘客郊遊嘅選擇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啊，日出線係經好多呢啲露營啊、行山啊、郊遊地點嘅，咁就例如橋咀啊、西貢啊、石澳啊、赤柱啊、蒲台呢一啲。所以 weekend 嘅話，個需求都應該係大嘅，所以就要有翻啲咁嘅空間啦。而且升降機都係得呢一部嘅啫，係啦，樓梯啦、扶手梯啦，好多扶手梯啦，係啊。反而上大堂係會少啲，因為呢個站 target 係俾人轉車嘅啫，所以上大堂就相對唔使咁多配套嘅，係啊，就上落2層月台個配套係多少少啦，下層月台啦。咁3號月台就係日出線往黃石，仲有1號月台就係西赤線往西貢，咁都係冇咩點變㗎，西赤線呢一邊，咁就兜多個圈啦俾大家，然之後就要介紹赤柱嘅，就係咁。一直上大堂嘅扶手梯咧，呢條都係本身係喺度㗎，冇喐過嘅呢條。就係咁，之後我哋而家就過去赤柱。One eternity later。咁呢一度就係赤柱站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度裝咗一堆廣告嘅就壞晒啦。咁赤柱站本身
西赤線部分呢個設計就係採用咗即係參考咗香港國際機場1號客運大樓嗰個設計啦。咁就係唔使扶手梯嘅，然之後就咁斜路啊上落到大堂同埋月台㗎啦。咁就相信本身個設計係可以慳電啲嘅，係啦。但係自從日出線通車之後，我哋嗰個擴建部分冇辦法再咁樣搞，所以就唯有加翻啲扶手梯啊 lift 咁樣認命啦。咁我哋講咗原有部分先。咁赤柱站個選址就係赤柱廣場一帶，依去台灣黃泥涌，我唔記得我講咗未？呢度有條斜路，中間都有條斜路，車頭都有條斜路，係啦。然之後我哋跟住條斜路落到嚟，就係大堂嘅部分啦。咁呢度就有廁所，咁就係收費區嘅廁所嚟嘅。大家如果要用嘅話咧，就一係搭車，一係就乖乖地俾4蚊入用咯。係啦，雖然出邊有廁所㗎啦 ，suppose 呢度闊閘機啦、客務中心啦，同埋一堆閘機，啱啱嗰邊都有嘅。冇咩特別㗎啦，呢度一眼睇得晒㗎啦個大堂。有少少特別就係呢個樓底咯。我覺得咁樣整係幾靚嘅個樓底。然之後我哋落嚟下邊一邊，咁大家唔好睇到每一格個半磚淨係得一格咁樣啦。其實呢個代表係一條斜啲嘅斜路咁解，即係唔好當咗佢係一條闊樓梯啊！當然唔係整完之後發現唔夠位，唯有咁樣夾硬塞落去嘅。咁下面1號月台就係西赤線往西貢，咁因為都經過更加多嘅站啦，所以我哋喺呢一層都安排咗更加多嘅凳，係方便乘客等車嗰陣用嘅。咁呢邊就係連接去日出線嘅部分，係啦，咁就大家可以想像下，呢個係金鐘站擴建部分落南港島線嗰邊啦，差唔多樣嘅小金步扶手梯，唔係小金步 lift 咯。呢度都有指示啦，提大家呢邊係落去日出線部分嘅。2號月台係喺上邊啦，車尾好似都有低凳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至於呢一個就係車站藝術啦，咁就為咗令到鳳場就 colourful 啲，冇咁單調裝上去嘅，都幾藝術嘅，我相信係啦。然之後我哋就睇下日出線嘅部分啦。咁日出線呢一度就啱啱都講咗㗎啦，呢度。然之後呢度。最篤呢個位最盡頭呢個位有部 lift 咯，我哋撳 lift 落去啦。冇開聲咩 ？Minecraft 有㗎，但係我冇 set 咩啦，純粹係。死啊！暈咗喺度添。咁呢一度就係日出線嘅月台啦，咁好典型嘅倒式月台嚟嘅呢個係，咁所以月台嘅設計上就唔多講啦，大家應該睇慣睇熟㗎啦呢啲樣。唯一嘅分別就係我哋呢一個月台冇用咁多燈咯，係咯，用咗呢啲中間就係用咗呢啲咯，一粒粒呢啲，然之後剩低嘅燈就係幕門上面嗰啲同埋牌啊，係啦。咁連接大堂嘅配套，呢個月台除咗 lift 之外，係一定要經過西赤線部分先至上到去大堂嘅，所以就冇咩好講㗎啦。其實真係大家啱啱睇晒㗎啦，我相信。車尾呢度就咩都冇嘅，係啦，係啊，打爛嘅，係啊，車尾呢度乜都冇嘅，係啦。
咁我哋跟住指示上去大堂，唔係上去出口啊，跟住跳晒上去。咁呢度就係客戶中心啦，唔記得講咗未？出閘啦，我哋而家呢一度就係有指示啊。點解我會寫1號月台喺度咧？就係因為佢呢一部 lift 係咁樣駁住呢度嘅，所以都去到1號月台啦。然之後再落就係日出線嘅部分，所以我咁樣寫。呢個係一個分開嘅收費區嚟嘅。我哋由 A 出口開始睇啦。A 出口就係去赤柱廣場呢一度 A 出口，咁呢度直接就係 lift 噶啦。我唔係裝漏嘢啊，點解咁嘅？唉，算啦。咁呢度上去就係馬坑嘅嗰個赤柱廣場馬坑嗰個巴士總站嚟嘅，咁就冇起到出嚟啦。就係咁嘅樣嘅，好公廁 feel 我知道。係，放心，呢個站剩低個3個出，剩低2個出口都係咁嘅樣嘅。係啦，落翻去啦。然之後落到嚟大堂呢一度，我哋可以見到補貼機啊。點解冇聲嘅？我 Minecraft sound係唔知點解冇聲嘅呢啲冇啊。然之後 B 出就去赤柱體育館，咁就需要行一段相對長少少嘅通道嘅，不過都唔算好長，所以就冇安裝到行人輸送帶啦，所以我哋慢慢行過去。咁呢一度就係 B 出口嘅部分啦，咁就裝咗3部 lift 機喺度。咁上到去就係赤柱市場道。赤柱市場道啊，即係赤柱市集嗰邊啦，大家可以當係。剩低嗰邊就係 C 出口啊，行好遠，我哋落翻去先睇啦，所以直接飛過去算，好慢。呢度有3間商鋪，嗰邊都有1間。然之後 C 出就去赤柱正灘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呢邊係遠好多嘅，所以我哋就安裝咗呢啲行人輸送帶，咁就方便使用呢個出口咯。咁 C 出口係分咗 C1、C2 嘅，咁 C1 就係去呢個赤柱正灘 ，C2 就係去赤柱石凳，咁 C1 出口就係呢邊，所以赤柱正灘嘅。都係一模一樣樣嘅，所以我 A 出口嗰度已經講咗㗎，3個出口一模一樣樣嘅，唯一有少少唔同就係呢個 lift 嘅出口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咁部 lift 都係相對大嘅呢一邊，咁就為咗應付更加多嘅客流量啦，喺假期同埋 weekend 期間。
咁呢個集就大致上睇完㗎啦。咁我哋就喺度交代翻點解過去呢一年冇出到漢堡鐵路嘅片，同埋嚟緊嘅出片安排係會點先？咁首先我要同大家 say 聲 sorry 先，因為咧大家如果記得嘅話，第102集好似係白筆山站。白筆山站嗰集完咗之後咧，個 server 出現咗少少問題，然之後就大家冇咩時間搞啊，所以就係啊拖下，然之後搞掂翻之後，我啱啱過去嗰年又要準備同埋考 GCSE 啦，即係大家可以諗係你當 DSE 咁諗啦。不過你當香港嘅舊制咧，其實係香港舊制，即係中五，然之後要考試升 A level 考完 A level 再升大學。咁而家就係而家就係讀緊 A level 嘅 course 啦。咁我而家所以而家其實我都忙咗好多，所以冇咁多時間搞到呢啲，所以係啦，考試同埋而家讀 A level 就令到拍片、剪片、起嘢嘅時間少咗好多，所以就拖咗咁耐先出到呢一條片啦。咁至於嚟緊出片嘅安排，我相信應該係每6個星期可以出到1至2集嘅，咁呢個係最理想嘅進度啦。咁即係係咯，因為6個星期先有一個假嘅，我而家係。weekend 嗰啲就要清功課㗎攞嚟，所以就都係冇咩時間㗎啦。所以係咯，最理想係6個禮拜出到1、2集啦。咁下一集就係第104集，即係介紹呢個嘅，我都唔記得係咪淺水灣。下集淺水灣站嘅介紹就係喺下個禮拜日嘅夜晚6點。咁就會喺度首播嘅，不過在之後嘅黃泥涌就仲有少少嘢要執，所以就有少少難度啦。如果要近期再出埋嘅話，咁希望大家可以理解。咁呢一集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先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然之後記得訂閱。我結尾點講？呢一集就嚟到呢度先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然之後記得訂閱我，記得開鐘仔就可以隨時收到出片通知。我哋下一集第104集淺水灣站就會係下個禮拜日嘅夜晚6點就準時喺度首播嘅，所以大家記得 mon 實個 community，mon 實個社群，咁就可以同埋開鐘仔都可以收到出片通知㗎啦。其實好啦，咁呢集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乘搭漢堡鐵路，我哋下個禮拜日翻嚟再見，拜拜。